大家好啊！又我哋咧踢爆教出係啊！我哋今集咧想同大家講下咧學校嘅咩啊嘅追數文化啊，即係追 quota 啊！你話學校都要追 quota，乜你哋係做銷售做 sales 咩嚇？唔係啊！而家唔係呢啲做 sales 做 marketing 先要去追數，連學校都要追數。嗱，真心講，我初入行嗰時咧，真係唔興嘅。大家考會考啊，考 A level 出嚟咁。我相信每個學生、每個老師都希望考得好，咁但係大家知道教育行業咧就係人嘅行業嚟嘅，每一屆嘅學生係唔同咗嚇，每一屆嘅試題都唔同，其實係好難話一年同一年比較。但我唔知點解今時今日咧嗰啲校長啊、學校好中意咧就一年同一年比較，咦今年考得差過舊年喎，舊年就差舊年就可能下年要考翻好啲喎，其實都唔同嗰班學生，咁點解可以作出一個比較咧？好啦，咁我姑且唔討論呢樣嘢先。咁點樣追數？點樣講數咧？就係每年咧，阿校長啊，即係所謂賤爛渣咧嚇，我哋嗰個賤爛渣就會捉啲科主任入去，就會同佢講嘅。咁啊，首先我分兩頭説啦，有啲科係大科，就即係一級咧嚇，人人都要讀嗰啲中英數啊、通識嗰時啊嗰啲科。一啲咧就好似我亦都有同事教嘅BAFS 就得我一個人孭嘅啫。我話先講呢個咧，就係嗰啲大科，就捉科主任去，就會同乜乜科主任嗱，你依科咧只容許咧可能係得10% 唔合格，即係調翻轉，可能你90合格，咁你就計數咯喎。我容易啲計數啦可能你成級100個學生90合格，即係90個要合格啦，得10個唔合格，咁有10個唔合格嘅位咧，你就搞掂佢啦。咁啊〜好啦，個科主任咧得到上頭嘅校長下達嘅命令咧，就拎住嗰啲嘅數據就去開科會咯喎，又再同大家講，哇，我哋咧仲有咧10個 quota 唔合格，大家就分咯喎，咁啊分啦。呢個問題就係話一定係會爭，咁當然最叻嗰班就唔會同最差嗰班爭嘅。但我其實舉咁耐，只係話俾你聽講緊呢個咩啊？合格同唔合格啫喎，仲有未講其實。呢個即係簡化咗個版本，仲有要幾多個5啦，幾多個4啦，幾多個3啦，幾多個2啦，幾多1嗰啲都要分嘅喎，嘥晒啲時間咧就係我要分到幾多個5你要咩啊？你嗰班最好㗎，你要有2個5交到出嚟啊，或者5星出到嚟啊！你嗰班中間都要加到3個幾多個3出嚟啊！嘥晒啲時間就係拗啲咁嘢，但係其實拗完又點啫？你教嗰時你都係咁教嘅，就真心講，即係可能你即係拔尖同保底多少少，中間其實冇乜意思。好啦，同埋嗰個學生嗰個嘅能力已經定咗喺度㗎啦，去到中5、中6嘅咁你其實拗乜嘢都2都1，全部都要爭。咁大家咧就去搶啦咁當然啦，推得就推嘅啦，唔好咁多4，唔好咁多啦，合格率就最好唔合格嗰啲 quota 攞多啲啦。就喺度爭啲咁嘅嘢，咁你話呢啲咁嘅校長嘅管理，我哋之前已經講好多拳鬥㗎啦，爭位上位挑撥離間乜都好，連呢啲嘢都有一個爭拗。你話一間學校呢啲老師會點樣去和衷合作啊？你話都好公平啊，叫佢俾翻你估成績喎，係咪？你教佢梗係最清楚嗰班學生嘅情況。係啊，我好清楚㗎。譬如我教差班，我其實好清楚邊啲得邊啲唔得。但係咧冇辦法就可以分豬肉咁樣。阿科主任會同我哋講，我哋全級得10個唔合格啫。而家咧你哋自己剔每人剔出嚟，咁我哋咧就將呢10個嘅唔合格嘅名額咧就分咗佢。咁當然亦都咧嗰啲好嘅組別優秀嘅組別可能1個都分唔到，差嘅組別會分得多啲。咁你話咦又好似好公平喎？係啊，好似好公平。但係難聽啲講句，點樣嚟10個咧？有時啲學校真係差啲嘅，其實真係做唔到呢個數嘅喎可能即係可能多於10個嘅學生，我哋啲老師都認為，唔應該都係唔得㗎啦。但係你都唔得，都一定要話佢合格，咁你就要點解咧？你話唔使乜理佢啫，照寫佢唔合格啦。你哋班老師專業㗎嘛，係咪覺得有20個唔合格，25個唔合格就照剔落去，話呢幾個唔合格係啊，你可以照剔。不過當個科主任拎住個名單入到去呢個嘅見呢個字單渣，佢就會同你講唔得喎，你得10個 quota 啫喎，點解而家多咗出嚟啊？快啲搞掂佢，就喺度糾纏於呢個嘅所謂文字上嘅爭鬥啦。
咁我就唯有，可能我都知呢個朱錦春同學就唔得㗎啦。咁但係朱錦春同牛小文同學比咧，好似都好少少，有少少希望啦。唯有都塞住阿捷蘭揸把口。朱錦春同學有2合格，牛小文真係冇夠㗎啦。咁我就要咗個 quota 佢啦。1又好 U 又好，咁樣子就唔理你嘅砌夠佢。就算我呢個 BAFS 一個人嘅科咧，我更加清楚啲學生嘅能力，都不能幸免。講就好聽啊，你剔完之後唔啱佢心水，啲5啊、4啊、3啊、2估出嚟嘅成績唔啱佢咧，佢就掟翻出嚟叫你重新估過。咁你估嚟做乜？你不如直情你話俾我聽啦，點樣填你填埋俾我啦。但係我想講喺呢個成個過程入邊，呢個嘅所謂校長嘅物體係唔知道班學生係咩人嚟嘅，佢連名都可能唔識嘅。佢口就話你係專業，係你係專業，但係佢係要求你俾一個佢想要嘅結果。咁你話，你唔好理佢啦，佢有佢講，佢話10個唔合格咪10個唔合格啦，到時考出嚟多過10個，佢吹得你脹咩？係啊，佢真係吹你唔脹，掹你唔長。不過咧，又會捉個科主任入去啦。咦點解甩咗啊？明明話嗰時估係話10個唔合格啫嘛，點解而家多過10個啊？佢就同你逐個數噶咯喎，點解呢2個又甩咗啊？係咪補課補唔夠啊？冇捉住佢嚟溫習啊？乜？跟住你會覺得好奇怪啦，成個邏輯當初估得10個，好似講到我啦，佢就成個責任做咩？當初你係估係咁得10個唔合格，點解而家多咗出嚟？當初我估啊，我幾時估啊？我估係多過依個數㗎，不過你係要我話你聽，一定只可以寫10個，我先出嚟，而家估錯咗。好啦，佢就好玩啦，成個邏輯。當初就好似叫你估，咁可以，你自己估啦。但其實俾個限額你，總之就10個，總之你就自己分啦。A 老師精英班嘅個個要全部合格 ，B 老師都係精英班嘅全部合格。C 老師差少少，俾2個你啦。D 老師咧再差少少，又俾4個你啦。咁就分鬼咗佢。咁好似講到嘅責任咧，好自由，好似係我估。但係當你出嚟嘅結果唔係嗰樣嘢，佢就話你估錯，就跟住逐個拷問你點解。但係其實我哋心目中，我哋啲老師一早已經知道係呢個數㗎啦。如果你係俾我自由去估，其實我可能係估啱。通識我都未必夠膽講。有時難聽啲講句，啲學生真係黐起上嚟咧，又同埋又鬆手啲嘛。我 BAFS 我夠膽講，我次次估嘅都係中嘅。點解最終出嚟變咗唔中咧？係因為交入去嗰時，佢同我講話你唔可以咁多個，或者我已經試過幾次揦嘢啦，我已經自動自我審查咗調節到佢想睇嘅結果。咁當然出嚟就唔會係啦，尤其是 BAFS， 因為 BAFS 如果你讀過會計科嘅人都知，會計係一個知識層層疊上去，你唔識 debit credit， 其實你後邊好難追。你點一開頭你去到中6嗰時叫我估成績，或者中5叫我估成績嗰時，已經係有咗好多同學已經落後咗。你夾硬要我去逼到我話佢寫合格咧，其實係好難嘅。簡單嚟講咧，即係成個嗰個估嘅過程咧，係好似好民主，但係其實咧就假民主，仲要好煩嘅喎。佢係中4開始叫你估，中4估乜 Q 嘢啊？估啱啱讀點估啊？中4估一次，中5估一次，臨考估一次，跟住咧佢就會去捉住你啦。你中5嗰時咧到中你估嘅時候就睇翻你中4，點解少咗人合格啊？點解又點啊？高啦，到你中6嗰時埋嗰句又話點同中5又點。咁其實你爭拗喺呢啲位係冇用，因為你要記住呢個係一個讀書嘅科目讀書嘅嘢其實係會變噶嘛，嘢係深咗啊嘛。咁正覺得梗係人嘅合格，梗係會開始。係會估得緊咗㗎啦，有啲人真係追唔上咁等等，有咩問題咧？即係呢個係好正常，同埋尤其是我覺得唔需要估，考到嚟就係考到嚟㗎啦，你估嚟都冇用㗎。但係呢啲就叫盲目嘅 KPI 嘛，懶係講出俾人聽，我哋好有目標、好有程序去做嘢，但係對成件事係冇幫助，只係純粹係喺度搞出嚟咧，就係俾個校長去責難你。咁你可能話喂，小文 Sir，你係咪咁嘅意思？即係話成績係唔緊要？我從來冇講過成績唔緊要，成績係緊要，但係因材施教，亦都每一級係唔同。所以我頭先一開頭就話啦，我唔明點解可以將不同嘅學生去
嘅每一屆唔同嘅學生去作比較，下年要考好啲啦，喂，或者舊年考得好過今年退步咗，退咩步咗？份卷唔同咗，考生唔同咗，退咩步咗？如果你話俾我聽係同一班去考生考2年去比較，佢渣咗就真係退步咗。唔同人嚟煙剔唔同 output 都會唔同啦。我唔知點解嗰啲校長咁中意話你退步咗。咁跟住咧就話你啦，我對你好失望。佢對一啲同事寫啦，我對你好失望。但係咧，佢知道我麻煩，我多嘴。我記得有一年咧，佢叫我入去，佢就調翻轉反客為主，反主為客，就反而問翻我轉頭喎，你覺得對自己點啊？我就話啦，我冇問題啊，合乎我期望啊，因為我知佢想我講咩啊，佢想我自己去責難自己，去自己插自己咩？我心話你都嘥氣啦，根本我執翻出嚟嗰張紙同我估嘅成績根本上有90%相似。究竟我有咩錯啊？我自己，因為我交俾佢嗰張同我自己私底下估嗰張係唔同嘅，交俾佢嗰張係即係塞住佢把口嘅啫。我自己心裏有一套，跟住佢頂我唔順嘛，我唔肯認錯嘛，好似而家啲高官死不認錯，佢咪話我對你好失望，咁你失望就失望咯，點啫？跟住就想插我啦，就好似嗰個咧觀眾 LPLCHM 就屈我啊嘛，又話咩你增值係0啊嘛，點知我對付呢啲人？亦都係我黑人憎嘅地方，我係會準備晒所有嘢。我記得嗰年我係拎晒我游入嗰間學校教嘅所有會考班，直到嗰年嘅 DSE 之前嘅合格率喺晒度。唔好屈我，唔好話我合格率低，你只可以話俾我聽，可能我追唔到出邊嘅合格率，但係你唔好想屈我又揀得好差乜，好似嗰啲又話我咩增值係負增值，我從來都冇負增值過。頂多係0嘅啫，你可以話我聽冇令佢進步，但係絕對冇令學生退步。同埋我成日都話個增值根本就唔知從何而來嘅。會計科你增咩嘢值啊？你中英數小學都叫有增值啊，都有同一科。會計科你攞個咩基數去做啊？我完全百思不得其解。所以呢啲嘅追數文化同出邊追數做 marketing 做 sales 冇分別㗎。好啦，最搞笑就係佢覺得你滿意嗱，當然有啲學科好叻嘅。尤其是通識科，我都有份教嘅。通識科其實係越改越鬆手，我有改過我知道。或者有啲話 VA 科又話咩啊，好多嘅校本個成績又可以容易操控，甚至有啲科咩 Econ 中史嗰啲份卷就越嚟越淺。而家仲要發展到我冇記錯又可以獨答，就算唔答啲選修卷都可以攞到某一定嘅成績。你望下 BAFS 咁耐個課程。根本從來都係一個好艱辛，係將 commerce 同埋會計科合二為一，再加埋 business studies。如果你嚴格嚟講，你係3科嚟。當初如果有教過醫科嘅開頭嘅老師，2012年嗰啲嘅課程多到根本就算照讀都噏唔晒，跟住 cut 下，我哋不斷啲老師叫佢拆科，考評局死都唔肯拆。呢科嘢冇減過任何嘅卷，亦都冇減過話好似有啲其他科話答少啲乜嘢一樣可以攞到5或者5星星。而家仲要新嘅課程，連 MC 都 cut 少咗題目，其實要考到合格係應該更加難。咁所以你話俾我聽，你點樣用科同科比呢？當佢覺得你個科考得好，佢就好似咧真係有啲小學老師我真係講小學老師，就請你食金沙。我心話你出手真係太低。好，唔緊要，我唔係同你計呢啲獎勵，但係佢刻意地就係要做俾人聽，做得好有獎，做得唔好嘅咧，好似我呢啲長期都meet up 唔到佢 expectation 嘅，我從來冇喺 BAFS 個科度攞到任何嘅食物，通識科就掹下車邊啦，偷下人哋光啦，咁但係問題係你做出嚟呢啲嘢，咪同啲老師去分人哋高低有咩分別啊？你想用呢樣嘢去羞辱人啫嘛？呢啲係好低裝嘅手段，亦都係冇謂。搞完一大輪，一樣係唔會有進步。咁點解啲學生有進步？其實最終都係靠老師嘅啫，唔係靠你呢啲咩估咩成績或者佢自己嘅啫。所以咧呢啲咪追數批鬥文化就由而家依代校長開始做。我相信賤爛渣唔係唯一，亦都未必係批得最緊要嗰個人。你諗下而家掛晒啲咁嘅 banner 出嚟喺度話自己幾多成合格，幾多成合格，我都唔怕再講多次。
數據好就係利用，唔好就係咩啊 manipulate 操控。我好簡單，嗰間學校今年夠膽同人講喺個學校網頁話90% BAFS 合格率係達到呢個90%嚇，哇好叻啦，叻過晒我啊！我話聽夠膽講嗰間學校由2012年，無論係我單挑嘅時間嚇，定係呢個嚇當時仲有副校長一齊同我拍住上嚟都未試過。咁但係我想話俾你聽，哇表面睇好勁喎，90%喎，話破晒紀錄，你小文上食屎啦！但我同你講，佢係冇增值㗎，因為佢啲咩少過10個學生去考，少過10個學生嗰期，如果20個去咗邊啊？用啲咩手段去將佢消失呢？我哋前幾集或者後幾集都講過。咁大家睇到就話，90%啊好巴閉，叻呢？呢個咧分享多一樣嘢，就係當時有一科咧叫做綜合人文科會考科目嚟嘅 Integrated Humanities， 就拆班嘅，好搞笑嘅嚇！我唔知點解嗰年我仲記得係 5C 加 5D 嘅，我就喺 5C 就好多個學生，唔知20個咁上下啦，就004就搭一個 5D 嘅一個嘅啫。咁咧佢拆合格率喺我個名下低咧就會 5C 一行 5D 一行，咁即係話嗰個學生就 all or nothing， 佢合格嘅我100%， 佢唔合格我0%。我仲好記得同佢講，我話嗰個學生叫咩名都仲記得啊，女仔嚟嘅。我話求下你拜下你啊，唔該你死都要合格啊！我話如果你唔合格，我就變0%合格。呢啲咪數據咯。但我原來問落去嚇，你0%合格啊？哎呀咁渣㗎！原來得一個學生。好啦，如果調翻轉100%，哇你好勁啊100%合格啊！原來都係得一個學生，我淨追住一個追到100%有幾難？所以作為家長又好，作為學生都好。你唔好俾呢啲學校門口嘅 banner 喺嗰個網頁入面嗰啲嘅合格率欺騙咗。哇，好勁啊，好勁！你要真正知道後邊點解會達成呢個數字，你係真係要識入邊嘅人，你查到你就知佢出咗咩龍撩啦。咁可能有啲人八卦，咁你最終嗰年係100%定係0%？好在我係有100%，佢合格咗。